Hello，大家好啊！今日咧，我嚟到航空商城嘅話，介紹一套華發保利天和嘅一個單位啊，95方嘅話可以做到3房嘅單位，同埋嘅話又係精裝現樓嘅。依家嘅話買賣嘅話，仲有嘅話10件套個家電大禮包送俾大家噶。我哋呢個項目嘅話，個配套咧，樓下咧有成熟嘅商業配套啦，有濕地公園啦，同埋嘅話我哋個全國10大之一個高爾夫球場噶。事不宜遲，跟住我鏡頭睇完晚間先啦。上咗嚟嘅話係我哋95方嘅3房嘅單位啊，咁可以睇翻我哋個佈局嘅話都係非常之四正靚仔嘅。咁睇先入嚟睇嘅話係我哋個廚房啦，U字型嘅設計，預留咗嘅話個冰箱位俾我哋啊。再睇翻嘅話，我哋呢度空間嘅話，餐客廳一體嘅，非常之闊落噶。同埋話我哋個開間嘅話都有3.75米嘅，同埋我哋個陽台望出去啲景觀嘅話非常之靚啊！海景、湖景同埋我哋別墅景、園林景觀嘅話都睇埋晒嘅啦。咁依家再睇翻我哋個休息區嘅佈局啊！呢個咧係我哋個公室分離嘅洗手間啊！呢度咧可以做翻個客房或者個 BB 房啊！佢每一間房嘅話個朝向咧都係朝南嘅，咁呢個單位非常之靚仔啊！同埋話依家咧買嘅話仲送埋嘅話，我哋10件套個家電大禮包啊！咁我哋再去睇翻嘅話，我哋嘅大面積140方嘅單位啊！依家話上咗嚟嘅話係我140方個4房個南北通個戶型啊！睇翻話我哋個廚房嘅話係開放式嘅，顯得嘅話空間非常之大啊！咁再嚟睇翻我哋呢度啊，哇！望出去外面啲景觀嘅話幾靚啊，一覽無遺啊！可以望翻我哋個海景，對面咧仲係橫琴添。呢空間嘅話非常之靚啊，採光嘅話都係非常之光猛嘅。咁依家嘅話再嚟睇翻我哋嘅休息區嘅佈局啊，每一間房嘅話個空間嘅話都係非常之好嘅，同埋嘅話都係非常之方正啊，採光嘅話都係非常之光猛嘅。呢個項目嘅話翻到港北關口港珠澳大橋嘅話都係20零分鐘啫。去到我哋嘅華發商都嘅話都係5分鐘嘅時間，去到我哋嘅珠海金灣機場嘅話都係15分鐘嘅路程嘅啫。同埋話呢度咧又係我哋嘅話全國個10大之一高爾夫球場啊！如果感興趣嘅話，評論區留言啊，我發詳細資料俾你。